大家喺睇片之前記得幫我點擊一下 like、讚好、訂閱一下我哋嘅頻道，並且撳一下旁邊嘅鐘仔，多謝大家。係咯，咁阿黃工對呢個單位嘅驗樓質素會打幾多分呢？整體嚟講冇乜大問題，都還算可以嘅。即係都係啲小問題咯，美觀性嘅問題咯，係咯。係啊，都係啲美觀性問題咯，冇乜大問題啦。就中間同埋邊嗰度流水，呢個咧就可能會稍微影響你自己使用嘅一種感覺啦，因為成日流水你都好唔舒服啊。係咯，濕漉漉。係啊，其他都係睇到個觀感問題啫。聽唔聽到咵一聲咁樣響？哦，聽到未？係啦，有啲聲咯。係啊，咁啊唔正常嘅。廣生物業而家推出一個全新嘅驗樓收樓服務，服務嘅內容包括代申請辦理呢個房產證、代交契稅、代繳交呢個維修基金、開通水電、代繳交呢個物業管理費、代收樓服務。我哋嘅專業團隊更會代理進行呢個驗樓服務。驗樓完成之後呢，我哋更會提供一個視頻檢測報告同埋一個文字報告，俾翻咁多位業主參考。同時間呢，我哋亦都會提供翻呢個報告俾翻開發商，促請佢哋進行呢個整修嘅，並且會及時跟進呢個驗樓修葺嘅進度。套餐呢更加包括呢個公證律師費用，客戶呢唔需要自己再自行去揾律師做呢個公證委託。整個代收樓驗樓服務套餐呢，而家只需要係2880蚊人民幣起啫。歡迎聯絡我，我個 WhatsApp 號碼係區號85260633155，又或者可以掃描一下畫面上面嘅 WeChat， 甚至乎咧可以直接喺條片下邊咧留言俾我都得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啊，我今日咧就嚟到呢個時代嘅香海北岸啦，咁啊受客戶委託啦嚇，幫佢驗樓嘅，咁啊今日有請到我哋嘅驗樓師傅黃工啦嚇，黃工幫我哋大致上講下呢個單位有啲咩問題，好唔好？好，冇問題。我哋其實呢間屋咧問題都算比較少，咁咧佢門框咧係有少少啲劃傷啦，一個觀感性嘅問題嚟嘅啫。哦，少少刮傷，唔係好大問題，係。咁而家我哋入到裏邊都可以睇到呢度有少少碰傷，睇到啊？咁呢啲係要點處理啊？佢攞油漆工嚟油。哦，油補一補漆咯，係嘛？係啊，好簡單㗎咋，呢啲係一件好簡單嘅事情。呢度你都可以睇到，佢有個傷痕喺度。哦，即係門門即係呢啲其實係美觀問題咯，係嘛？係啊，一個觀感問題嚟㗎咋，唔影響使用。呢啲勾縫咧都唔係好靚。係呢啲都唔係好純直，你可以睇到啊上邊嗰條線，呢啲瓷磚有個污染，咁呢啲咧都係一個觀感性嘅問題嚟嘅，感官問題嚟嘅，唔大問題，係啦。然之後個窗咧，你可以聽到佢有啲聲聲啊。哦，即係開合嘅時候有啲聲，有啲。跟住呢度都係比較邋遢，唔靚呢條縫，同埋呢度佢係要整個保潔，要整好佢嘅。呢啲都係細問題，但係咧開發商係會幫我哋整好佢。呢啲勾縫都係唔靚嘅，有空喺度，佢要實要平直。哦，咁你可以睇到嗰度有條縫喺度。哦，呢度係啊。跟住同埋咧，佢嗰個保護膜咧仲未撕，你可以叫佢撕。哦，門嗰個保護膜係，冇錯。跟住同埋呢個門，推嗰陣係可以聽到嘅唰唰聲。哦，有啲聲咯，即係唔順啦，佢可以調啊，調一調佢咯。呢啲係啊，呢啲調得㗎啦。跟住呢個門，你關嗰陣啊，有個受阻喺度，佢唔係好順咁關落去嘅。跟住呢度咧就係佢個座椅。嗰個阻泥咧係縮咗效嘅，呢邊係冇乜問題，窗都係冇乜問題。呢度嘅空鼓咧，長嘅空鼓咧係冇問題嘅，但係地磚嘅空鼓就比較多。哦，地磚亦都唔算多啦，4塊。呢度有個空嘅，
哎呀，攞個錘仔敲先聽到。呢度有個空嘅，咁嗰度都有塊空嘅。即係佢空鼓嗰啲聲唔同㗎係嘛？係啊，空鼓嘅聲會聽起身就係空嘅聲啦，冇咁實啦。呢度一嚿兩嚿，嗰邊仲有三嚿四嚿，總共4嚿。個廳油漆咧係冇乜問題，暫時嚟睇咧都冇睇到有裂紋。個天花頂咧都係冇乜問題嘅。佢空鼓嗰啲係填翻佢就得㗎啦，係嘛？即係要全部敲碎咗佢，敲碎咗佢，跟碎住重新換個漿尖。跟住呢度咧就你可以睇到嗰度有條縫，其實勾縫係唔到位嘅。哦，地面嗰度嗰條罅罅。係啊。好啦，我哋嚟到陽台，個客廳冇乜問題，冇乜大問題。陽台咧就睇到呢個框咧係劃傷咗，同埋咧框嗰度。係冇錯，同埋咧呢個門把手咧都係劃傷咗嘅。哦，呢度。咁咧陽台仲有呢度咧推拉係有少少，聽唔聽到咔一聲咁樣響？哦，聽到未？係啦，有啲聲咯。係啊，咁啊唔正常嘅。陽台嘅水咧係冇問題嘅，坡度都係冇問題嘅，欄杆咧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咧去到過道咧就係輕輕嘅一個油漆污染，問題都唔大。問題唔大，佢只要攞油漆工嚟油下就得㗎啦。跟住到洗手間啦。係到廁所嗰度咧，牆磚咧都係冇個污染嘅。咁你可以睇到呢個燈咧係裝到未到位。哦，係咯。係未裝好啊嘛。未裝到位嘅。然之後呢個淋浴瓶嗰度係漏水嘅。我哋啱先試水嗰陣咧係可以睇到呢度仲有個水漬喺嗰度。哦，漏水。係。跟住就冇其他大嘅問題啦，就中間同埋邊嗰度漏水，呢個咧就可能會稍微影響你自己使用嘅一種感覺啦，因為成日漏水你都好唔舒服啊。係咯，濕落落。係啊，其他都係睇到嘅觀感問題啫。然後入到嚟呢度，佢個門係有響聲嘅，關俾你睇下啊，咦一聲響，我應一聲響。唉，聽到啦啊。係咯，吱一聲咯。然後呢度咧就係佢嘅油漆嗰陣咧有條痕喺度，叫佢重新打磨下，重新整下。跟住木地板係爆灰嘅，呢啲灰。跟住就冇問題啦，去到第二間房，第二間房就係有條裂紋。哦，呢度。係有條裂紋喺度，呢度有條裂紋啊！你睇唔睇得清啊？有啲難睇有條裂紋，但我都睇到嘅呢度條裂紋咯。即係鏡頭係好難睇得出，但係我哋肉眼會睇得出，而且咧佢後期咧咁樣直嘅一條裂紋咧，大多數咧都係一個收縮裂紋啊！呢度都有條一直落嚟。裂紋係即係大唔大問題啊？後期會慢慢會反翻大啲㗎。咁咪即係屬於大問題啊？佢裂紋係一個通病嚟㗎，你話係大影響使用啦，唔影響使用，影響使用睇到咧就覺得唔靚，係啦，冇咁靚仔，係啦。但係你混凝土裂紋係好正常嘅，你好難避免到啊。其實可以後期嘅話幫你補咗佢啦，即係刮閪佢重新做過。呢個窗，呢個窗都係一個異響。哦，有聲喺度。係，佢哋個窗都唔係好靚。跟住嚟到主人房。主人房。主人房咧，嚟入嚟，門框嗰度咧係有少少污染嘅，呢啲地方佢都要幫你整乾淨佢嘅。然之後都係有木地板爆灰，佢爆灰攞吸塵器吸下啦。咁吸塵，咁有需唔需要特別處理㗎？即係油翻灰水咁啊？唔係，佢爆灰只係個灰塵反翻出嚟，你搞衞生嗰陣咧，你就覺得搞極都搞唔淨，點解咁核突咁咯？跟住咧，呢個窗咧唔係關到唔係好順暢，我記得係有個窗係唔係好順暢，同埋呢啲插座咧係有個污染㗎。插座有污染？係客廳都係有。呢度到時叫佢重新整過佢。
咁咧呢間屋大致就係咁嘅問題。但係佢即係通電嗰啲都係正常㗎嘛？啊，電試過啦，冇問題。哦。電同埋水咧，同埋空鼓咧都已經敲咗啦，就係、客廳咧空鼓咧就多幾嚿，跟住咧牆嘅空咧係冇嘅，咁電咧都係冇乜問題嘅。係咯，咁阿黃工對呢個單位嘅驗樓質素會打幾多分咧？整體嚟講冇乜大問題，都還算可以嘅。即係都係啲小問題咯，美觀性嘅問題咯，係咯。係啊，都係啲美觀性問題咯，冇乜大問題啦。就係、嗰個流水，你會覺得佢有少少唔爽啫。即係洗手間嗰度有出流水。同埋空鼓咧，你肯定係叫佢換，但係空鼓其實佢哋換係好簡單嘅，叫個師傅過嚟就 O K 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時代香我包，今日驗樓就到呢度先啦。咁啊，如果各位觀眾有任何嘅查詢或者疑問咧，都可以聯絡翻我哋廣州物業嘅同事嘅。咁我哋 WhatsApp 號碼係98526063315，又或者可以上畫面上面嘅 WeChat，甚至可以喺呢一條片嘅下邊留言㗎。好啦，今日為大家介紹到呢度先，拜拜。